試下啦。今日係整香蕉藍莓酸奶。首先我哋要將啲香蕉切成一片片。首先我哋要將啲香蕉切成一片片。你繼續切啦。嗱，你睇下好似我咁㗎。你睇下好似我咁。啲有酸奶、蜜糖、藍莓、香蕉。一陣間呢，就將所有嘅材料倒落去個攪拌機嗰度攪勻。一陣間就攞材料抌落去個攪拌機攪勻。咁就成為香蕉藍莓酸奶啦。咁就成為香蕉藍莓酸奶。嗱，而家我哋開始整啦。而家我哋開始整啦。夠唔夠力啊？都別接唔到啊！加啲香蕉落去。而家就要慢慢加啲香蕉，小心㗎。係啊。要慢慢倒啲藍莓落去。唔識慢慢㗎。細細力咁慢慢倒。係啦。然後呢？然後就吸蓋。擰實佢。而家撳開關。而家撳開關，整到佢唔閃就可以撳。咁就飲得㗎啦。呢個就係香蕉藍莓酸奶啦。呢個就係香蕉藍莓酸奶。影下佢先，好唔好味㗎？好味㗎。你哋都快啲嚟試下啦。你哋快啲嚟試下啦。